快出嚟啦機！喂，啱。逼佢，逼佢，逼住唔好俾佢轉，係機逼晒兩個，要跟住佢貼住佢，等佢唔好咁容易，攞翻嗰個電掣。唔好俾佢咁容易推出交波啊！死都扼住，死都扼住佢，你掠住佢提出，啲波冇咁容易。阿基啲波永遠都係追一步，唔會追第二步。有時一個追唔到，直頭你追唔到，你追個跑埋我打你。飛鏟落，有啲癲啊嘛呢個波。冇人拉，開你下頭。冇人拉過呢波，屌！拉啊！而家係中間嘅一個都。你都攝嘅。
唔係啊，你走下阿金同阿基搭埋一齊嘅。阿金同阿基搭咗一齊啊！佢阿金同咩阿波屈。我標佢係啦，逼佢得啦。邊度啊？壓咗兩嘢啊，大佬！佢連波我都兩拖，一跌低唔緊要，連到冇波都冇。喂，師兄你連波都一掂唔到，我成個瞓咗低咗。你覺得屌你嗰個係咩問題？嗰個佢收腳嘅嗰個，嗰個廿嗰個啊！屌我後生冇撚所謂啊！屌大兩大啲人俾玩工㗎。屌嗰幾球我快一快過去踢緊咗我球，佢自己都知㗎。咁我冇話叫你唔追，屌你喺度，你攞到咪盡量攞咯，你唔夾硬嚟。你發哥喺度撚痛啫話，波皮都掂唔到，我先波皮都掂唔到喎。我仲背撚住個龍門喎，講大，屌你兩位話你減撚咗送我。拉翻出啲啊，係啊！上得寶墨金，打撚曬中場，打撚曬中後場，屌你啦！佢哋睇唔睇到前面有走位喎？屌你真係慘啊！我話你射撚咗龍門好過啦。我知啊，唉，算啦，啱啱話緊完胡鬚我都唔想再講啦。我都話係咯，費一次講啦，係咪先？年第一日係咪先？好想見嗰個腰神教我踢波啊！死啦！佢教我踢波，我都費撚事咗佢。我鳩踢基本波都唔撚得，唉！一胡鬚球波都唔應該輸啦，聽諗到。唔係，我呢個波咧，我怪阿基，阿基應該係跟住佢拍逼住佢，唔好等佢咁容易去交到。我知，基本上個龍門，屌你冇阿基撚咗個位，你都睇中間嗰個位啦，交出嚟阿伯係得右邊有得射嘅啫嘛。逼住佢啦，仲俾佢屌阿交緊石身㗎，係
佢真係好撚隻身，佢頭先嗰個肯攞啊！屌中間都不撚咗波啦，係啊！過圈，哦，好波嚟㗎，交俾我跑。係啊，屌你老母！我跑呢啲位嗰時冇人交，屌你老味啊！你發覺啊，你三個阿聰嗰個標成啊，佢都唔撚望前邊嘅，係啦，佢三個係睇翻佢自己嗰三個佢中間個立啊嘛，佢哋中場個立，因為佢啲波唔睇人啊，有得屌撚打個死人球。我站唔緊要啊，你唔好鬧啊嘛，要真係鬧啊嘛，佢跟住我講唔好意思啊，得啦，冇問題啦，點啫？嗰啲 friend 俾壓力佢先講啫嘛，點我話師兄，波皮都掂唔到喎，你哋屌你兩個 hit，你哋波皮都掂唔到掃低我喎，屌你！我同你講呢一隊呢一。